佢哋覺得咧，其實攝車咧某程度咧係比你跟車行安全嘅，同埋你將會停車嘅時候呢，你係應該要控制後邊車嘅車速。準備好啦，好 ，ready。唔知有少少緊 testing 張。 testing。yo，撩還撩冇揾手撩。 Hello， 喂，仲有咩硬核電單車啊 Hello，硬核電單車大家好係啊，大家好，又講下電又見面啦單車啦，我係啦，又見面啦，講下電單車啦。好啊。咁樣好，我哋直入正題啦。我哋講咗第一段片，你有冇睇過啊？呢段片 Sorry，我要睇一睇先。係啦，我呢度睇唔睇到啊？哦，我冇睇過喎。係咩？咁我冇睇過睇下咯，係，睇下先。睇下先。而家直播緊嘅定係咪？係啊，睇緊㗎，大家應該好多人睇過㗎啦，呢段片呢個係攝車啦。攝車啦，係啦。跟住呢？冇啊，跟住好似上咗新聞㗎。哎呀，我唔記得 cap 翻個新聞出嚟先。即係佢跟住，都幾好喎。其實攝得技術上係唔錯嘅，技術上係呢個我諗翻起，我都以前都係咁攝嘅。係係係係。啊。總之就唔知邊呢度係間邊度嚟㗎？紅隧口咯，我都係啊。係啊，係啊，紅隧就係要咁攝㗎啦。係合理。OK，啊好。咁啊，大致上係啊，攝到嚟呢度咯。係啊。咁又有咩講？有冇啲乜特別？即係啲人咧就話咩趕住去咩啊？投胎啊，係啊，類似啊，翻屋企啊類似呢啲啊。咁又嗱，我講咗我嘅睇法先，係有啲快嘅，我覺得。攝得有啲OK 嘅快，OK 嘅。最主要係即係點講咧？你其他駕駛者唔知會俾佢嚇親啫，因為因為播唔到聲啊，應該係一波都丙到好行下㗎都，咁就有少少快咯。同埋如果你真係話要挑剔，技術上係冇嘢可以挑剔嘅，講真。技術上係可以再快啲嘅。哇屌 ，OK，跟住即係細節上就係睇下，屌可能驚嚇親人咯，即係好多人唔慣噶嘛，可能。跟住又可能去到最尾影線嗰度又有少少唔係幾禮貌咯。哦，即係騎影線咁樣。係啦，咁樣。但係其實咧就我係挑剔呢啲嘢嘅啫。係。咁但係你話攝車咧就我諗應該都冇得好挑剔㗎啦，係嘛？都唔會點挑剔㗎啦，攝車啊，其實咁如果你可能話即係公正啲話咩法例上啊攝車啊，呢個我以前有同啲朋友討論過嘅，因為咧佢就話啊，究竟攝車得唔得嘅？係攝車可唔可以？以你認知啊，阿 K 嗱，香港就冇寫嘅，香港冇寫話得定唔得嘅，即係冇一條明文規定得定唔得。我之前討論過，我唔知而家有冇改變啦。其實運輸署入邊應該有一條指引，係大概係咁寫。因為我全部唔記得啦。我哋之前因為同啲 friend 討論過，嗰個指引就係話，當前面有阻塞嘅時候，跟住就可能電單車就如果喺安全情況下係可以喺佢哋中間去切線啊，或者爬頭咁樣嘅。大家可以上網揾下，因為我唔記得條例係點啊，大概個意思係咁樣嘅。運輸署有寫嘅，咁運輸署呢，就其實應該唔代表法例嚟嘅，因為佢只係一個指引，係啊，一個指引，咁就有咁樣寫過嘅。但係出事嘅時候呢，當然就唔好攞呢條嚟拗啦，即係大家唔好揸住呢條嚟拗啦。咁其實出事嘅時候就出事啦，咁就係咁樣咯。OK，因為我之前呢就睇過外國。佢就有個又係指引嚟嘅，應該唔係法例嚟嘅。佢就係某個車速即係擠塞啦，即係可能啲車行緊30公里每小時個時速，咁你就可以用一個特定，我唔記得可能20公里，佢都有個數㗎，即係都可以超速㗎。即係唔係都可以攝車？係啊，都可以攝車。即係如果你超過咗佢話俾你知個指引嘅速度咧，都係可以俾人周嘅。哦，即係攝車要有速度上限。係啦，冇錯。同埋佢就係，譬如普通行人路咧，你唔可以喺左邊攝咯。正常啊。即係挨住行人路嗰邊。咁因為譬如可能啲私家車，你唔知佢幾時開門，就懟到你噶嘛。咁啊，大家都係咯咁樣咯。明白。大致上就係咁，但係香港好似係得可能得個運輸署指引咯。即係佢就冇個法例係話你一定唔可以攝車嘅。攝車你講起我都記得，以前好細個嗰陣時返跑馬地 Pizza Hut 嘅，我都係喺西九龍過去跑馬地 Pizza Hut 返工嘅。咁 Pizza Hut 返工梗係做車手啦，即係做送外賣啦，即係送餅啦。
跟住嗰陣時呢個係有衍生到兩個故事，就住頭先嗰個攝車嗰陣時，我揸架卡瓦636嘅，我應該個速度都同佢差唔多，或者更可以快少少。其實我有見過幾架㗎，有一架 SR400 都快嘅，跟住有一架10R，當然係講緊我嗰陣時過海翻工嘅年代啦。有架10R都幾快嘅，係攝車啦，係啦咁樣，咁就因為而家紅隧我哋嗰陣時要收費㗎嘛，係都講埋一個，即係我哋攝車哇嗰陣時可以10分鐘就過到海㗎啦，係可以㗎，係啊俾埋錢㗎啦，係啊。跟住但係以前仲收費緊嗰陣時候，就最好就攝完就喺雪糕筒之前就吸翻入去，就即係禮物俾個5，跟住就俾錢走，係啦，咁啊禮貌啲啊！呢個係其一啦。而第二就住其實攝車我自己認為都危險嘅，就算喺市區路段，因為我曾經亦都係做緊 Pizza Hut 嘅時候揸架偉士嘅2衝。喺洛克道附近嗰啲橋底位嗰啲橋底位係咪洛克道附近係咪好多近告士打道中間係咪有啲嗰啲街咧？係咪啲橋底位嗰啲橫街細巷嘅？應該係啊，因為我少行嗰邊，我銅鑼灣過去噶嘛。跟住我送餅周圍去啦。咁我哋就通常咁攝車啦。跟住咧好衰唔衰咧？嗰次咧就前面塞車，跟住我就喺。其實佢得一條線嘅啫，咁我喺架車嘅左手邊攝，即係近行人路嗰邊攝，跟住呢，嗰條係雙黃嚟嘅，跟住一攝到去呢，跟住個乘客位一開門有碰撞嘅，一開門我就直撞咗埋到乘客門度，係啊，跟住人冇事喎，因為佢乘客門嗰個寶馬嚟嘅，係啊，跟住乘客門一開嘅時候，咁直撞其實你知道道門係其實係有啲 buffer 噶嘛，即係你直撞 boom 咁樣就撞咗，我人完全冇事，因為你知道偉士嘅 Pixie 200咧，你係縮翻隻腳喺個盾後邊噶嘛，你就可以揸住一個大盾衝落去一個大象嗰度咁樣咯，即係埲牆咁樣 boom 咁樣又有 buffer。咁樣跟住都唔知邊個對邊個錯嗰陣時，咁我就話你打俾經理啦，係啊，因為你都知大佬我打工。有冇報警啊？嗰次冇報警啊，我打俾經理，跟住話叫我哋私了啦，跟住最尾架偉士係偷咗嘅。哇條！係啊，因為我哋嗰陣時做外賣，我哋係正式員工嚟噶嘛，你最多可以賠300蚊嘅啫，係啊，咁我叫經理搞，跟住佢話自己搞掂，咁我咪揸翻架車翻去咯。跟住我哋都唔知邊個對邊個錯㗎，咁話大家各自好似話傾好各自處理自己架車嘅維修咁樣啦，跟住揸翻去，跟住嗰陣時仲係健力保養嘅，我唔知而家係咪啊？唔知你知唔知嗰陣時以我認知就係健力係保養晒全部 Pizza， 可唔可以開名嘅？其實我哋做播客可以唔可以咪瞄咗佢 Pizza Pizza 喂是但啦，跟住嗰日全部差唔多嗰陣時，我到可能10年前度都係健力保養嘅車嘅，即係保養晒佢哋自己公司嘅車咁樣。跟住我見你話要偷我架車，偷啊！原來 PX200 我都有份偷過一架。OK。啲文物留唔翻落嚟就因為你啊，係啊，咁呢個都幾有趣分享下。紅隧因為我都翻咗幾年噶嘛，紅隧係喎，嗰陣時係仲有停低俾錢嘅，停低俾錢。咁你通常屌啲阿姐咧，咁你咪俾錢咪俾錢咯。係，佢唔會同你講嘢噶嘛，正常。係，但係我唔知有冇印象，大家有冇印象咧？有一個姐姐特別好禮貌嘅。我就係佢咩路路亨通啊，咩出入平安啊，咁樣同我講咗一紮嘢噶嘛。有一次我應該都好初期噶，我仲揸緊架 Ninja 250，跟住咧咁我俾完錢，我俾佢嚇親啊！佢無啦啦同我講嘢咧，跟住我望住佢啦，跟住我辣親腳啊，死口。係啊，俾佢嚇親啊嗰次。係啊，就係咁咯。竟然咁樣咩？係我因為平時咧係。你唔出聲噶嘛，一係都八達通，一係俾現金噶啦，咁俾完咪走咯。咁跟住，但係嗰次就係佢好有禮貌。咁搞到我就嚇親。係啊。之後就你會認到有邊啲人嘅，咁你大約有啊，有陣時都有啲靚女嘅，其實都有噶。我記得好似有一個咯。有靚女嘅，係收錢嗰啲。係你都會認得，係啊，一個咯，好似。所以呢段片話攝車都唔好出事咯，即係祝大家平安咯。係嗱。
係咯，因為其實咧點解攝車呢樣嘢會特登攞出嚟講咧？其實外國咧有 so call 有啲研究啦，即係英國乜都研究一餐噶嘛，即係佢又話咩有咩研究有咩研究，所以放翻大我哋個樣，我放大咗噶啦。OK，跟住咧就其實咧佢哋覺得咧，其實攝車咧某程度咧係比你跟車行安全嘅，你明唔明啊？因為你唔知幾時候，你譬如揸私家係啦，就係最驚咧就係俾人三文治。哦，嗰個而家都可以講一講。其實可能我哋揸電單車，除咗你唔攝車之外，揸電單車保障自己就係你睇下你處身一個乜嘢嘅速度，同埋你將會停車嘅時候咧，你係應該要控制後邊車嘅車速嘅。係，即係當大家一個小貼士咁樣啦，即係唔係話佢喺後邊撞埋嚟，撞尾嗰個係唔啱，但係你條命係會痛噶嘛，條命係自己噶嘛，你可以用幾個手段嚟控制後邊嘅車速嘅，係啊，例如你望遠啲都係一個手段嚟嘅，你覺得前邊即係邊幾個車位合理啲，特登拖慢少少後邊嘅車速咁樣，你其實係保障自己。係冇錯，同埋有啲挑機燈噶嘛，你知唔知邊啲挑機燈啊？pass 燈，向前嘅啫喎。唔係挑機燈咧，係你有冇見過啲私家車咧改裝咗之後，佢一踩迫力咧，佢個 relay 咧會閃之後長著㗎嘛。我知改裝廠都有嘅 TST 改裝廠，但係我就冇改嘅，我手動咯。係手動咁樣應該都有啲幫助嘅，都有嘅。同埋我習慣咧，如果真係停車見唔到後邊有車咧，我係。就算我唔攝上去，即係有陣時未必有位攝到上去噶嘛，即係譬如可能停燈位，我會懟架車埋入邊咯。即係起碼我如果架車後邊架車真係冇收到撞埋嚟，咁我都係向住一個空嘅空間飛出去吧。哦，呢個我哋可以延伸到有一個電單車即係咁樣嘅保障自己嘅技巧。係。我遲啲使唔使可以開個 topic？ 好啊，係啊，因為仲有好多即係。你電單車唔係行正中間線噶嘛，其實應該行左4/3或者右4/3，即係總之行翻太行嗰度啦，或者私家車行過嘅線啊嗰啲咁樣，同埋嗰啲技巧仔，我哋呢個 topic 組織下先，呢個 topic 但係組織下會容易啲。係跟住我就嗱行紅隧，你有冇感想啊？你行咗幾耐紅隧啊？你 total 即係恆常地行，恆常地行，我諗應該可能幾年前持續行咗2-3年咯。OK， 咁我就係早幾年就係持續行咗6年到啦。係啊，都唔短時間啦。係。咁我有個 conclusion 嘅，即係我斗膽喺度講一句啦。因為依家咧，佢網上面就係好多人周話，喂，屌你電單車攝嚟攝去，你啲捐車啦，跟住就覺得好唔啱，好唔正確呢件事。但係我覺得唔係嘅。係。咁斗膽講一句咧，就係話。你哋行紅隧，其實點解咁塞？其實好多係啲私家車嚟噶嘛，即係一條友又走去揸私家車。咁你就梗係塞車冇所謂啦。咁你擺到明就係你有冷氣啊嘛，唔使日曬雨淋啊嘛。咁你揸得架車去紅隧預咗塞車嘅，咁即係代表你有時間啦。咁你唔可以 expect 揸電單車都係咁樣對待個時間噶嘛。同埋我哋係真係唔舒服噶嘛，又曬又熱咁樣咯。即係就係，所以我覺得你有你嘅睇法，但係你唔可以一嚟就話電單車攝車係唔啱咯。即係你要根據翻嗰個情況，你去批判啲電單車嘅，係啦咁樣。我就冇諗呢個啱唔啱嗰啲，我覺得即係可能大家讓一讓咯。係啊，讓一讓。同埋有陣時咧，都你會 feel 到嘅，有啲人咧，佢會讓你㗎。係啊。係啊，即係呢啲真係讓你人性扭歪少少瞓頭啊，或者冇錯，係啊，都有㗎，好多㗎，係啊，係咯。因為你大家都有揸私家車啊嘛。有嘅。其實我揸私家車，你電單車攝咪攝咯，因為你揸到咁上下年資，或者你會理解到道路上嘅人點樣用嗰條路㗎嘛。係啊，咁你有陣時佢啲收窄線咧，紅隧嗰啲收窄線咧。你其實頂住佢都冇用㗎，可能下一個位佢都係可以過翻，即係捐翻喺你前邊嘅。咁你其實係因應自己想要嘅速度啊，大家讓下或者唔阻住大家，咪 OK 咯。其實係嘅，即係大家譬如我唔知啊，有陣時咧 cut 啲即係出啲讓線咁樣咧，或者唔係讓線，佢有啲路咧咪小路入翻條主要幹道咧，佢係虛線嚟嘅。係。
其實係最理想係好似拉鏈咁樣。嗯。呢度入邊一架，左邊即係例如油麻地左右有一架，咁樣其實係最有效㗎。即係但係有啲撚樣就係要我喺條正線嗰度，我就係督住前面個車頭咯，就係唔俾你燒入嚟咯。所以咪有黃格出現咯。黃格有啲黃格就係禁止你喺個讓路位度停車啊嘛。佢唔係啊，即係咧嗱，應該我哋譬如行麗橋行到，我明啊，係啦嗰啲位咯，即係收窄位應該左出一架右出一架，你讓一架出咁樣係最理想咯，係最理想嘅。但係咁人當然避免不會自私㗎啦，我都可能有陣時都會嘅，但係我要睇因應我嗰日趕唔趕時間，或者係嗰樣嘢係咪合理咁樣咯。係啊係啊，明白嘅明白嘅，唔緊要啦，大家多啲忍讓啦。係啊係啊，讓下咯。同埋佢嗰啲螺旋柱、回旋柱咧，佢依家咪有分嘅螺旋同回旋。跟住你係有啲係你行得啱晒，即係譬如你第三個外圈輪係啦，外圈輪你係行得啱晒嘅，但係個社會咁樣唔係最有效嘅運作咯。即係你講到我唔敢講有冇效，因為我都係外圈輪嚟嘅。但係外圈輪咧，我就其實你大概會你知道去邊噶嘛？即係例如你第二個路口出，第一個路口出，我就做外圈輪咯。或者第三，或者好多係我第三四個圈咧，有陣時都做外圈輪嘅，因為我趕時間。OK，係啊，我盡量避免影響到其他人啦，我就快少少，或者我快少少處理任何嘢啦。明白。係啊 OK， 好啊，我都會有機會做嘅，但係正常效率就因人而異啦。我覺得你都有你自己做法嘅，攝車無罪，唔讓車都無罪㗎，係咪先？都啱，即係係啊，唔緊要啦，諗下啦，大家係咯，讓下咯，諗下啦，咁樣啦。咁我哋第二單嘅嘞喎，呢單係咪講完㗎啦？講完。OK，好。